咁你聽完嗰幾日審，佢啲家人即係死者嘅家人喺晒度，佢哋一路以嚟係覺得個證據好足夠嘅。咁而我哋旁觀者都覺得真係其實啲證據都足夠嘅。你做咩無端端喺菲律賓嗰度同菲律賓嘅警方認晒點樣殺人嗰啲嘢？係嘛？但係呢個都係重要嘅，就係嗰份口供就入唔到啊嘛。咁你而家有冇疑點啊？你覺得？俾我係陪審員就好難講喎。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今日咧，我哋要講單案件咧，就係發生喺2003年沙士期間嘅。咁沙士嗰陣時，人人都好惆悵啦。咁啊，跟住發生呢單案件嘅時候咧，就竟然咧喺大家都關心時事嘅時候咧，呢單案件都仍然係非常之轟動嘅。咁啊，奇怪在咧，案件發生咗之後，好多年咧，都冇人知道後著係點樣嘅。咁又或者咧，當個後著發生嘅時候咧，大家就冇留意啦，因為過咗成8年啦，差唔多。咁嗱，開估俾你哋聽啦。案件咧就係發生喺2003年4月係嘛？係啊，4月14號啊，發現呢一個兇案啊嚇。咁兇案發現嘅地方咧就係呢個沙田嘅排頭村啦。咁案中2個人士咧就係家境非常之顯赫嘅。咁女方咧就係叫做孫經文。個男死者咧就係叫做吳家望，大家都係50幾歲，嗰時應該54歲。54歲同年嘅佢哋。佢哋係兩夫妻嚟嘅。咁點解當時咁轟動咧？就因為佢哋成家人咧都係一啲教育界嘅一啲知名人士啦。咁而阿吳家望咧亦都係執教鞭啦。咁佢哋嘅父母啊，即係阿孫經文嘅父母啦，都係一啲好有威望嘅學者嚟嘅。咁有幾威咧？咁阿Martin講下啦。孫經文先啦，孫經文係個女死者喎，佢爸爸叫孫國棟，咁好勁嘅，係史學泰斗，又係前目嘅高徒，曾經做中文大學新亞書院歷史系主任啊，亦都係文學院院長添。咁孫國棟咧嘅太太，即係孫經文阿媽啦，亦都好犀利嘅喎，佢係叫何冰芝，係沙田信義中學校長，即係你見到佢成家人都係書香世代，係教書啊、教授啊、做研究嘅人。而呢一個嘅孫老先生咧，當時咧佢個女遇害嘅時候咧，佢仲依然都係在生嘅。係。咁應該個打擊都好大嘅。咁孫老先生咧就雖然係自己係教育家啦，有歷史學家啦，但係咧佢就好睇重嗰啲咧就運動叻嘅人嘅。咁而咧佢個女婿咧吳家望咧，正正咧就係一個運動健將嚟嘅。咁所以咧，而呢個婚姻亦都好美滿㗎，係嘛？呢兩夫妻。佢哋其實兩夫妻喺中學嘅時候就金文泰中學已經同學嚟嘅。兩個相識咧，就繼而又一齊入咗中文大學嘅歷史系喎。又一齊讀書喎。嗰陣時啲同學話佢哋咧，平時嘅課外活動係做乜咧？就係鎖圖書館喎，即係話鎖咗自己兩個自己匿埋喺圖書館。兩個人咁好開心咧，喺度認真研究學問嘅啊！咁即係志趣相投啦，大家都係愛靜啦。咁佢哋住嘅咧就係住喺呢個沙田嘅排頭村啊，係嘛？Martin，你都去過啦？係啊，因為咧，我以前成日喺排頭村踢波嘅，有個足球場，同埋我以前中學嘅時候有個同學住排頭村嘅，佢住喺排頭村嘅山頂喎，直頭。行上去佢屋企咧，試過去招呼我哋去佢屋企嘛，行咗20分鐘，身水身汗先到嘅，走又20分鐘嘅，夜晚要用電筒嘅。一個可以係一個咁僻靜嘅地方嚟嘅。咁排頭村咧都有山腳嗰啲位置咧，就黐住火車站嗰度啦。咁嗰度就1分鐘咧就已經去到火車站㗎啦。咁但係知道咧呢個案發現場咧就係喺山上面嘅，比較高啲嘅，即係行得辛苦啲嘅。咁所以因為咁樣嘅情況咧，咁孫經文同埋吳家望兩夫妻咧，咁佢哋咧就請一個菲傭咧，就係請男嘅菲傭嘅。咁你都見到啦，話要爬山咁上去20分鐘，你去買少少嘅日用品啊，買包米啊，你點托咧？係嘛？我諗嗰度送貨都好艱難啊，係咪？咁但係佢哋住喺呢個排頭村咧，咁亦都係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嗰間係佢祖屋嚟㗎嘛。係啊。係咪就係應該係佢哋阿嫲嗰代咧？係啊。阿嫲定阿婆嗰代咧，就已經係起咗喺度㗎啦。咁所以佢哋又中意幽靜啦。咁同埋佢哋教吳家望教書嘅地方係咪都喺附近啊？教書啊，佢就喺葵涌啦，就唔喺附近㗎。佢教書係教保祿六世書院嘅，喺葵涌嘅。孫經文都係教書㗎，其實。佢就喺都係間叫做好出名啦，跑馬地聖保祿中學做教歷史啊。
都遠嘅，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啦，因為佢哋住喺呢個排頭村啦、新界地方啦，咁佢哋咧就請咗個南非傭咧嚟照顧佢哋啊。咁請南非傭呢一個情況咧，其實都唔係第一次㗎啦，之前都請過一個嘅。咁嗰個菲傭好好嘅，咁啊幫佢哋都做咗一個合約嘅。咁但係跟住咧做完個合約之後咧，嗰個菲傭咧就翻去菲律賓嘅時候咧就出咗意外，咁就死咗。咁所以咧就佢哋冇辦法啦，佢哋要請一個新嘅。咁而呢一個新嘅菲傭咧，南菲傭咧，其實都係同嗰個過咗身嗰個咧係親戚嚟嘅。咁點樣講咧？就嗱，有個女仔叫做 Josephine，Josephine 個姐夫咧就係第一個幫呢個孫經文即係做夫婦啦嚇，就做工人嘅。咁而 Josephine 嘅老公咧就係跟住落嚟咧就接咗呢個Josephine 姐夫嘅啊。咁即係話咧先係 Josephine 姐夫做工啦，跟住咧就 Josephine 個老公嚟頂啦。嗱 Josephine 喺案入邊好緊要嘅，因為咧就你遲啲會知道啦。咁呢個後邊嚟頂工嘅，即係嚟接替嘅呢個工人咧，佢叫做Manalini Cruz Magno。咁呢個我哋不如叫佢做 Manna 啦。呢個 Manna 咧就1970年出生啦，唔係一個好人嚟嘅。咁一陣我哋可以介紹下佢啦。咁啊噩夢咧都係由請咗呢一個 Manna 開始嘅。咁好啦，咁啊不如講下啦，點樣發現個屍體嘅？嗰日咧就係頭先講係4月14號晚啦。咁啊，其實咧喺4月12號咧，係佢哋你頭先講咗孫經文佢其實書香世代㗎，都介紹埋佢兩個兄弟先啊。好啊。一個叫做孫經武，一個叫孫偉武，兩個又係中大人嚟嘅喎。一個化學畢業，一個物理畢業。孫偉武咧，佢物理畢業之後咧，仲要去咗美國深造博士，又翻嚟中大教物理。呢個人都好勁嘅，仲要發明呢啲超級電腦。咁呢兩個先啦。咁啊，孫偉武嗰日咧，其實就不嬲就揾開佢孫經文嘅。咁啊，12號咧就知道佢哋去咗同啲朋友行山，同啲同學。咁啊，行完山之後咧，就去咗翻屋企唞陣，又去咗龍華食嘢嘅，知道嘅呢啲。龍華飯店其實就喺排頭村隔離噶嘛。係啊，就喺排頭村隔離嘅啫。咁啊，好啦，食完飯之後咧，夜晚又繼續揾佢啦，諗住約佢第二日下午茶嘅。點知揾嚟揾去打電話都打唔通，打咗成2、3日都打唔通，就唔對路啦。咁啊，係孫偉武報警嘅。冇錯啦。咁嗰日咧，應該就係佢哋食飯啦，本來約咗係4月12日食飯啦，去完龍華飯店翻去啦。咁跟住就唔聽電話啦。咁大概都係隔咗差唔多3日啦。阿孫偉武覺得唔對路啦，咁就揾咗警察咧，就去敲門啊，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咁咧就去到嘅時候咧，就發現咧門咧就雖然係鎖住嘅，但係咧入邊有燈開晒嘅。佢哋應該都係夜晚凌晨嘅時間咁，即係夜晚好夜嘅時候去嘅。咁啊見到咦開咗燈，但係冇人應門。咁最後佢哋點樣入咗去㗎？其實當時警員用一啲好簡單嘅工具已經破門入屋啦。咁入到去咧個廳咧就異常地整潔嘅，但係佢聞到咧極大嘅臭味啊！即係好反差嘅，即係咁乾淨嘅地方，但係就好臭嘅。咁而嗰啲臭味係一種腐爛嘅臭味。咁警察第一個咧都向好諗啊，嗰陣時，即係都冇諗到最壞嘅打算，就去個雪櫃度睇一睇係咪有嘢壞咗係咪個雪櫃？咁唔係之後咧，佢哋就入去個睡房啦。咁去到睡房嘅時候點咧？入到睡房咧就都係好臭，但係咧只不過係一間好正常整潔嘅睡房啫。即係都係好整潔嘅，都係好整潔嘅，都係俾人執過嘅。不過仲臭咗呢次喺睡房度。因為睡房隔離咧就有一個雜物房啦，或者好似一個大嘅櫃咁樣。咁嗰陣時一打開咧，根本就已經係知道咩事啦。咁啊喺嗰啲雜物入邊咧，雜物堆晒咧，就有一個手指突咗出嚟，手指已經灰色㗎啦，已經係去到嗰個即係屍變㗎啦。咁跟住就拎開啲雜物啦。咁警察就見到一個男人嘅身啦。咁啊跟住就見到兩個死者被發現啦。咁啊男死者個身體咧就係搭住個女死者嘅身體嘅。咁啊，而咧佢哋身中咧係好多刀嘅，男死者係中咗起碼10刀，全部都係兜心口插。個女死者咧亦都係有8刀，咁係刀致命嘅。咁啊，而個男死者咧，你睇到佢前臂啦，佢都係運動健將嚟，喺後生嘅時候，前臂就有好多嗰啲擋刀嗰啲刀痕、自衛嗰啲刀痕、掙扎嗰啲刀痕。咁就即係嗰個兇手係落手係好狠嘅，而佢哋着住嗰啲衫咧。就係咧，佢哋喺龍華飯店食飯嘅時候，最後啲同學同佢哋食飯，見到佢哋着住嗰啲衫。咁其實當晚咧，佢哋大概係夜晚食飯啦，都好早食嘅，大概都係7點咁樣去食啦。去到9點嘅時候咧，就阿孫經文因為有紅斑狼瘡，係要翻屋企攞藥食啊嚇。
咁嗰陣時就大概都係9點鐘咁上下，因為好近啊嘛，龍華飯店喺隔離。係咯，咁好啦，咁所以咧就應該估計咧，佢一翻到去之後冇幾耐咧，就已經係遇害㗎啦，因為衫都未換啊嘛。係啊。係咪咁樣啊？係。咁好啦，咁呢個其實佢哋兩公婆咧都有細佬哥㗎係嘛？係啊，佢兩公婆都有細路哥嘅，一個叫吳炳熙，一個叫吳炳康。咁咧兩個都咧喺美國讀緊博士嘅喎，史丹福大學添啊，個仲要。係啊，咁其實咧就講佢哋美國讀書啦。咁有啲外媒咧都有其實就報導過孫經文夫婦嘅身份嘅，尤其是咧佢哋就係美籍華人嚟嘅，應該全家都攞美國護照嘅，係咪咁啊？係啊，佢其實91年已經全家移民咗美國嘅，跟住咧佢兩夫婦咧就翻嚟香港教書在。跟住咧就兩個仔就留咗喺美國深造嘅。係啦，咁啊其實真係一家人一個咁快樂、咁健康啊，又即係叫顯赫嘅家庭發生呢件事，真係意想不到啦。咁好啦，去到呢個時候咧，咁啊警方就移動啲屍體啦，法醫嚟到啦嚇，咁啊要睇啦，就發現咗咧，原來喺佢兩夫婦嘅屍體下邊咧，就揾咗一隻鞋。係啊，揾到一隻嚇 Nike 牌子9號半碼嘅鞋。咁好啦，咁啊，你話嗰隻鞋係邊個嘅咧？咁嚇，咁啊好啦，咁啊跟住間屋入邊少咗邊個啊？其實間屋咧就佢哋係聘請咗嗰個男嘅菲傭嘅，個 Manna 啊嘛，係啦，叫 Manna Lily Manna 啦，咁就梗係少咗佢啦。咁佢住喺邊嘅咧？其實就喺呢一間夫婦發現屍體嘅呢間屋側邊有間小石屋嘅，佢就係住喺嗰度嘅。點解咧？因為兩夫婦咧其實都幾好心喎，就幫佢咧。500蚊我覺得好平啦嚇，咁但係都租到間小石屋，就專門俾呢個工人住嘅，其實係。咁佢租呢啲石屋仔啦，咁就500蚊一個月租啦。咁但係又要講翻呢個 Manna 嘅人工咧，嗱嗰陣時2003年法定最低工資係3200蚊嘅，但係 Manna 咧係攞4000蚊工資嘅，咁咪俾多咗佢嘅。咁點解會咧？一咧就咁高啦，爬山上去啦，佢又幫手去照顧啲狗啦，又係幫佢照顧花園啦，咁其實就俾佢高人工嘅。咁亦都俾佢一間屋住嘅，咁但係呢啲咁善待嘅嘢咧，咁就並冇帶嚟好嘅結果啦。因為呢個 Manna 就利用佢自己可以自己住間石屋咧，就成日帶啲女人翻去咯。咁其實 Manna 個私生活咧就好差下嘅。嗱，頭先我哋開始嘅時候講嘅 Josephine 啦 ，Josephine 咧就係 Manna 個老婆嚟嘅，同佢咧就喺菲律賓咧就生過3個細佬哥嘅。咁佢哋兩個咧就係91年嘅時候咧就喺菲律賓認識咗之後咧，咁啊 Manna 咧就去咗沙地阿拉伯打工啦。咁啊跟住就見到佢都幾勤力啊，因為菲律賓好多男人唔做嘢㗎，你知唔知啊？哦，因為好多去咗出國做傭工啦，已經。佢啲老婆出去做。調翻轉養翻啲老公啦。係啊，咁即係多數都好多男人喺菲律賓唔做嘢咧，就等個老婆養嘅。咁有時嗰啲老婆出去出邊賺人工翻嚟，根本係。嗰個數字咧係多過佢喺呢個菲律賓耕田好多噶嘛，咁所以基本就係做同唔做都冇乜分別，因為個數目爭得好遠。咁如果老婆出咗去做嘢咧，好多都唔係幾做嘢噶啦。咁所以當時咧，阿 Manna 咧係一個勤奮嘅人，佢自己出去打工，佢自己喺沙地阿拉伯打工。咁啊91年相識咗，咁啊 Josephine 亦都嚟咗香港打工嗰陣時，咁後來見到幾好啊，咁啊又勤力即係咁，於是佢哋94年就結婚。結咗婚之後咧，就生咗幾個仔女啦咁但係咧到呢個 Josephine 嘅姐夫咧，即係之前幫阿孫經文夫婦打工嗰個即係男菲傭死咗之後咧，意外死咗之後咧，咁佢就揾咗個老公咧去填補咗呢個位置，咁就弊啦。咁佢個老公就嚟香港做嘢啦，跟住就學壞啦。咁於是咧就喺呢個石屋嗰度咧，就成日帶啲女人翻去，而且到最撈尾咧，仲搞大咗香港另外一個菲傭嘅肚。係啊，仲搞到人哋嘅僱主上門投訴啊！話做咩搞大咗我菲傭個肚啊？點算啊？問佢，即係問下孫經文夫婦啊！咁大劑啊！咁除此之外咧，仲爭人好多街數喎，周圍爭人錢喎，咁啊成日都有嗰啲收數佬咧嚟屋企度追錢嘅喎。咁而呢個時候咧，咁啊呢個 Manna 咧，佢有啲暴力傾向咧，亦都開始展現。咁咧就好燥嘅，即係脾氣可以好大嘅。咁你知道呢呢兩夫妻咧就係啲學者嚟噶嘛，教書噶嘛，見到佢咁嘅樣，即係都唔知點算，就係咧，所以佢哋後來咧啲朋友就話咧，越嚟越少喺屋企食飯，係嘛？本來係阿 Manna 煮飯噶嘛。係啊，後尾咧佢兩夫婦咧就決定去沙田呢啲快餐店食飯算數啦，即係其實都避開佢嘅啦，係。咁阿 Manna 咧開頭都有份做下屋企家務嘅，後尾變咗係淨係做園丁啫，打理佢出邊個花園啫，種花嘅啫。
咁都有4000，又有屋住喎，咁算係咁喎，真係。係啊，咁仲要咧佢哋之前咧第一次同佢合約咧就做咗2年嘅，嗰陣時都未露出太多嘅狼相。嗰陣時續咗第一個合約，如果唔係都唔會同佢再續第二份合約。但係第二份合約開始嘅時候咧，其實 Manner 都喺佢老婆 Josephine 面前咧講好多關於僱主嘅壞話嘅，又話咧女僱主比較嚴格啊、苛刻啦，佢用個就話做得唔開心。咁但係咧佢嘅講法咧就係叫冇乜良心。因為佢喺個工作嘅時間咧，唔知係咪真係搞得女人多啦，喺個石屋嗰度胡天胡地啊，又請朋友開 party 啊，又搞大人個肚啊，咁個身體就好虛，咁就病彈咁啊暈咗喺做嘢嗰度。咁嗰兩公婆咧，仲要車佢醫院幫佢醫病，仲要即係去幫佢補身，去照顧翻佢轉頭。即係所以咧請咗呢個人到第二個合約開始嘅時候咧，就一路都冇乜好日子過啦。係啊，講到錢呢方面啊，佢因為出邊成日都賭錢啊嘛，曾經咧。係試過問阿孫經文啊，度住借糧先啊，係咁亦都孫經文都有借俾佢嘅開頭係。佢借咗人哋差唔多街數有4萬蚊嘅，咁其實呢樣嘢咧都有喺法庭度講嘅，即係後來捉咗佢翻嚟啦。咁喺法庭度佢就話：嗰4萬蚊唔係我賭錢啊，係我攞去起屋㗎。因為咧佢原來咧同 Josephine 結婚之前咧，又同另外一個女人咧就生咗2個仔女嘅。咁佢就想起間屋安頓啲人，咁樣就對佢嚟講喺鄉下起間屋好重要，嗰啲錢係攞嚟起屋嘅咁樣。咁但係點樣都好咧，我哋知道嘅咧，佢就並唔係咁樣咯。咁而咧同佢過從甚密嘅一個女性朋友啦，咁後來咧亦都同警方係可以辨認到出嚟咧，壓喺2個死者身體下邊嗰對9號半嘅鞋咧，嗰對 Nike 鞋咧。就係咧，之前佢同呢個 Manny 出去食飯嘅時候，見佢着過嘅。呢個女性朋友佢係邊度識咧？又喺排頭村嘅其實。哦。呢個女性朋友喺排頭村嗰度咧出沒嘅工作嘅，咁啊認識咗呢個 Manner，咁所以佢都幾犀利。Manner 仲有一個特徵喎，根據判詞講嘅高大靚仔下嘅，喺菲律賓嚟講6尺咁高嘅。哦。咁所以咧喺香港你知全部都係女傭，都係菲律賓嘅男士好少噶嘛，咁佢好吃香啦，好明顯啊。嗱，你睇到咧，即係2個50幾歲嘅都已經開始步入遲暮年齡嘅2個即係受害人，同埋一個6尺高大隻嘅呢個 Manner 啊，同埋即係都幾火爆嘅。咁你話點可能有得即係如果係真係有爭鬥有呢個糾纏發生，係點有得打咧咁樣嚇？咁好啦，咁我哋到而家為止，我哋就見到有隻鞋咧係佢嘅啦，9號半鞋啦，好冇有力啦，即係嗰個品行非常之唔好啦嚇。咁啊，跟住咧落嚟咧就仲有其他嘢喎。咁啊，警方就查到咧，案發咗之後，呢個 Manner 咧就冇喺自己嗰個石屋度住。佢走去排頭村度揾第二個人喎。叫做 Novo Novo 啊。又係佢朋友呢個男人嚟嘅。咁咧，呢男人有作供嘅上庭。佢話嗰晚我記得係好奇怪啊！突然間咧凌晨咁上下走過嚟，話要去我屋企瞓喎。即係個 Manner 走去佢度，話要同佢瞓。係啊，嚟瞓咁嗱，而家男人老狗嚟做乜咧？話因為點解你嚟瞓咧？話因為我瞓唔着覺，我失眠啊。咁咧瞓就瞓啦，點知到朝頭早4、5點就走咗去咯喎。咁嗰陣時咧就有另外啲人咧就見到咧，就佢咧就走咗翻去佢自己間石屋度，咁就打包即係執包袱啦，就執好晒啲嘢啦。咁然後咧就凌晨即係差唔多執完之後，大概6點鐘咧，佢就離開咗排頭村啦。咁即係佢喺排頭村同嗰啲做嘢嘅傭工咧都混得好熟嘅咁樣講。咁所以咧呢個有好有唔好啦。好處就係話後來就好多人就可以指證晒，認得佢幾點鐘做咗啲乜嘢咁樣。咁好啦，佢6點鐘包晒嗰啲行李之後走咗之後咧。佢就走咗去中環嗰度咧，就係一間旅行社，都係專門幫菲律賓人去訂機票嘅。咁佢就喺嗰度咧就訂咗張機票去馬尼拉嘅，就下午咧就即刻就飛走咗啦。咁就離開咗香港啦。咁即係話咧，到警方發現呢單案件嘅時候，就過咗2日半啦，差唔多3日啦嘛。佢係13號就飛走咗啦嘛。嗱，佢13號就買機票啊，飛翻去馬尼拉咯喎。咁但係因為14號晚阿孫偉武先至去發現嗰個屍體啊嘛。咁變咗咧，就梗係捉佢唔切啦。咁所以俾佢翻咗菲律賓嘅。咁其實佢個機票買咧都有少少特別嘅地方，就去咗中環咧，專門買機票俾菲律賓傭工啊嗰啲旅行社咧。咁嗰個職員其實有上庭嘅喎，做作供啊。當時記得呢個人嚟買機票嘅，我仲問佢咧點解咁急啊，下晝要飛啊？佢就答咧，我趕住翻去咧結婚。嗱，又係同女人有關嘅嗰啲藉口㗎，係啊。係啊，咁所以嗱呢啲咧就雖然阿 Martin 就話作供啦嚇，咁其實咧就呢個比較後啲嘅啦。未作供之前，其實你頭先所講嘅嘢咧，就已經全部係警察咧就係當口供喺嗰陣時攞晒落嚟㗎啦，即係警察收晒呢啲嘅資料㗎啦。咁好啦，咁除咗呢一個叫做同佢去即係排頭村個女仔啦，
同埋呢個旅行社嘅職員啦。咁仲有最緊要就梗係揾佢老婆問啦。咁啊問佢老婆知唔知佢去咗邊度啦？咁個老婆就話咧，佢臨走之前係打個電話俾佢嘅。咁佢就話我趕住一定要走啦咁樣。咁佢同個老婆講，如果萬一有警察揾你，你千祈唔可以講咧，我住嘅地方喺馬尼拉嘅地址唔準講。咁啊問佢做咩事啊？逼得兩逼咧，佢就話我殺咗我僱主兩公婆。佢係有咁樣同阿 Josephine 講嘅。咁嗱呢個 Josephine 佢老公同佢咁樣講咗，即係個兇手咧，佢咁樣承認咗。咁呢個其實好重要嘅。咁呢個咧亦都咧係促使到跟住落嚟咧，警方喺2個月之後咧，係去裁判司處嗰度，唐文裁判司嗰度咧係攞到，即係個裁判司叫姓唐，叫做唐文。咁喺佢嗰度咧就攞到一個叫做拘捕令嘅。咁呢啲就係好有用嘅。但係到拉尾嘅時候，呢單案件咧亦都係因為個老婆個證供，咁咧而咧我哋會聽到一個好傷心嘅結局嘅一陣間，去到最拉尾嘅時候，咁就好啦。咁啊出咗拘捕令之後，咁點啊？裁判司其實要出呢一個拘捕令咧，都要睇證據嘅。咁其實仲有一樣證據唔記得講咧，就係記唔記得嗰間小屋仔啊、石屋啊？嗰個裏邊咧其實揾到死者男死者嘅沙池呢個牌子銀包，同埋咧男死者嘅記事本喺個石屋仔度喎。但係個石屋仔男死者照計唔會去噶嘛，因為個 Manor 住噶嘛係嚇。係啊，咁入邊個銀包啲錢啊當然唔見晒啦。咁啊，好似就講到錢啊，又順便講埋啦。嗱呢個咧就又係咧傾向一個悲慘結局嘅一個證據嚟嘅，即係唔好嘅呢個證據，就係咧原來死者屋企入邊有3000蚊現金嘅。就冇人攞到嘅，就係警方係揾到仲有3000蚊現金喺個屋企入邊嘅。咁雖然你講嗰個沙池銀包啦，即係嗰陣時好興噶嘛，03年入邊嗰啲錢就冇晒嘅咁樣。咁嗰3000蚊點解即係有證據顯示咧？點解擺喺度咧？原來係阿孫經文兩公婆咧，佢哋為咗我哋防止有賊即係入咗嚟咧，因為嗰啲排頭村都幾偏僻噶嘛。到時唔好冇錢交出嚟啊，就起碼有3000蚊交嚟咧，就唔好傷害我哋啦咁樣嘅。咦？咁呢3000蚊係特登等賊攞嘅，呢一個嘅做法 Manor 冇可能唔知嘅喎，係嘛？即係擺到明，因為我哋以前我媽咪嗰啲老一輩嗰啲都係咁樣講嘅，即係話你屋企咧唔可以咩錢都冇，唔可以冇嘢俾個賊攞㗎。如果唔係佢會傷害你嘅，咁所以佢哋係特登擺定啲嘢喺度等佢嚟攞㗎嘛。係啊。咁而且我媽都會話晒俾所有人聽，呢個係咁樣嘅。到時攞出嚟俾佢啦咁樣啊。係啊，即係呢個係個局嚟㗎嘛。咁所以如果係打工嗰啲人都應該會知㗎嘛。即係你唔好去鬥呢嚿錢。即係佢專登唔攞。我諗佢應該係，如果係咁樣嘅話，係講到明係等賊攞嘅。佢就係你唔知佢啲菲律賓人點樣諗啊嘛。即係我唔係話唔同嘅國籍啊，但係佢唔冇呢個香港嗰個文化習俗嘅基礎啊嘛。佢未必會諗到咁多嘢，佢就係諗到3000蚊就同個賊有關係嘅，所以就係唔攞個3000咯。係咪？如果有咁樣嘅背景基礎，係咪？有可能係喎，個心理係咁諗，可能個心理係咁樣諗咯。即係更加證明我唔係賊。就冇錯啦，咁所以佢個銀包入邊啲錢就攞走晒啦，咁樣。咁好啦，咁啊香港就出咗個拘捕令啦，因為嗰陣時已經知道佢走咗啦嘛。咁通常警察拉人就唔使要去個法庭度攞拘捕令噶嘛，拘捕你咪拘捕你咯，係嘛？咁呢次攞個拘捕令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要攞住呢樣嘢咧，就係國際刑警嗰度求助喎。嗱，即係香港咧都係國際刑警嘅組織入邊一個成員啦。咁咧就我哋有好多嘅案件咧，香港發生咗有跨境嘅問題咧，就可以咧就由香港警方去交俾國際刑警去處理嘅。咁呢個亦都唔例外啦。咁咪攞到嗰個拘捕令之後點樣咧？攞拘捕令就要去菲律賓執行嘅。香港同菲律賓係95年簽咗㗎啦，嗰個叫做引渡條例。咁所以香港咧其實係可以將佢拘捕令咧係要求菲律賓嘅法庭去執行嘅。咁啊菲律賓法庭咧其實喺6月11號咧有個官咧就已經出咗呢一個拘捕令。咁都好快喎，即係香港都係6月頭就攞到個拘捕令，咁啊根據即係通過國際刑警咧就已經係同月咧就攞到啦。咁呢個應該係逃犯移交條例啊，即係佢哋係簽署國嚟嘅咁樣。咁而咧菲律賓嘅法庭咧亦都即係俾咗個拘捕令之後咧，咁菲律賓警方佢哋有個叫做 NBI 嘅，係 National Bureau of Investigation 啊。係人哋就 FBI 啦，佢就 NBI 啦咁樣，因為係 Federal 同埋 National 兩個唔同嘅叫 NBI 啦。咁 NBI 咧就做咗一個4人嘅特警隊，咁就去呢個捉呢個Manor啦，咁係嘛？係啊，跟住之後咧喺北部嘅一個地方，要去到好耐之後啦，去到12月13號咧先至拉到呢個 Manor 嘅。
係因為佢哋其實一有呢個4人部隊之後咧，佢哋第一件事咧就去呢個 Manna 嗰個出生地，佢係住喺佢係呂宋島嗰度出世嘅。嗯。佢個爸爸係農民嚟㗎嘛，係咪？係農夫啊！嗰個呂宋島嗰個地方係佢馬尼拉4個鐘車程嘅，即係都幾遠啦，係咪？喺鄉下地方咯。咁而呢個 Manna 嗰陣時喺鄉下咧，就亦都做過呢個收銀員啊，揸個小巴啊咁樣嗰啲嘢嘅咁樣。咁當時警方就諗佢一定係翻咗鄉下嘅，但係佢哋去呂宋島係捉佢唔到嘅。咁跟住就好似你咁講啦，咁啊一路追捕咗佢差唔多6個月，就去到12月嘅時候咧，就喺北部嗰度咧一個好近度假村嘅一個地方咧，就揾到佢嘅。咁呢個當然好明顯就係話潛逃啦嚇。咁但係咧就阿 Manna 咧，你會一陣間聽到佢嘅講法，點解佢會周圍走啊咁樣？佢話佢自己唔係潛逃嘅咁樣。咁啊好啦，咁啊當警方菲律賓警方拉到佢之後咧，佢同警方點樣講啊？佢有冇承認啊？有啊，佢俾菲律賓警方拘捕咗之後咧，佢係即時認晒罪㗎，仲話係殺咗2個僱主㗎。咁啊弊在咧，呢個反高潮就係呢一個咁嘅口供，本來香港嘅掂啦，因為呢個招認口供嚟㗎嘛。大家都好開心啦，當其時開心到不得了啦，證據確鑿啦嚇。但係香港咧，最後咧係唔能夠使用嘅，即係不可以呈堂。不可以呈堂，點解咧？因為其實咧，香港對於招認口供咧個法律程序係有好嚴格嘅要求嘅。即係我哋叫做 caution statement，即係我哋警戒口供，係俗稱就叫做訛文，即係警察嗰個叫訛文。係啦，錄訛文嘅時候咧，你一定要作為警方啦，或者其他拘捕嘅執法人員咧，一定要話俾當事人聽咧。成日都聽睇戲有嗰句㗎啦，依家唔係事必要你講，但係你所講嘅嘢咧，將來有可能會成為證供嘅，你明唔明白啊？咁先講㗎嘛。咁我菲律賓嗰度肯定拉完人就算啦，都冇呢啲警戒，又冇跟程序做嘢咯，變咗香港咧呢個咁有用嘅證據就用唔到啦。咁跟住咧，但係當時係冇人諗到呢一點啊，即係所以要睇多啲麥基立嘅破案實錄啦。麥基立咧每一次一拉到人之後咧，佢認咗下我晒，你唔好講住。就即刻咧就要即刻進入呢個訛文嘅程序，咁然後咧仲要揾證人嚟講，我俾你即係唔係打你㗎嗱，你係願意講㗎嘛，仲要揾晒啲證人嘅，你記唔記得？好小心，因為呢啲案件咧，你去到咁正啊，你已經攞晒啲證據㗎啦，已經係哇，你已經差唔多係滴水不漏㗎啦，就係你因為少咗呢一樣嘢，你就冇晒嘅會。所以就真係陰公啊呢單嘢。咁好啦，咁而咧佢呢個Manna 啦，咁就被送咗去呢個叫做罪犯移交中心嗰度咧，就扣留啦。係大鑊啦！咁但係呢度點啊？點大鑊啊？一扣留咧，你唔好以為扣留一陣，嚟香港扣留咗6年嘅係。嗱呢個6年咧，其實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因為咧大家喺嗰陣時都覺得好雀躍啦，案件係破案啦，佢又有同佢個老婆 Josephine 承認咗話。佢又殺咗個僱主啦，又喺菲律賓嘅警方拉佢嘅時候講咗咁多嘢啦，咁啊個個都好似有啲少少大安主義啊，咁而且冇諗住你移交要咁耐6年噶嘛，咁啊大家都諗住冇所謂啦，你翻到嚟之後我又再訛你一次，然之後咪再做嗰份口供咯，點知道呢度咧就一路就係咁樣慢慢等時間過去啦，就漏咗呢個好重要嘅嘢啦。咁啊到咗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咧，佢韞咗佢喺菲律賓6年咧。係去到2010年嘅時候咧，菲律賓嘅法庭咧先至頒令咧，將佢正式移交香港嘅喎。即係呢個中間點解有咁耐咧？到而家都冇人可以解釋到嘅。咁而因為呢個6年嘅證據嘅流逝啦，第一就啲證人嘅記憶力係有問題啦，即係你會俾辯方大咁去質疑呢個記憶啦。咁第二咧就你做漏咗啲嘢咧，你而家想做翻咧就好遲㗎啦咁樣。點解搞6年咁耐咧？其實阿 Manna 咧佢都有反對呢個引渡嘅。咁咧，但係到最後咧，佢都同意引渡，就喺2010年3月咧，菲律賓嘅法庭咧頒咗一個叫引渡令啦。咁佢跟隨呢個引渡令再翻嚟香港咯。咁啊搭咩機咧？係6月翻嚟㗎嘛，係嘛？6月翻嚟即係3月2010年3月法庭頒令就可以走啦。就過多3個月之後，係啦，就6月就跟飛就搭香港國泰航空翻嚟啦就嚇。咁嗰陣時香港警察咧係飛去菲律賓嗰度咧接佢翻嚟嘅。咁你頭先你問我啦，即係未開咪之前次次都係國泰航空公司喎。咁我哋都明白點解啦。個原因就係因為國泰航空公司係香港註冊嘅航班嚟㗎嘛。咁根據國際法咧，呢一個航班咧就係代表香港嘅。咁即係話喺個航班上面發生嘅任何嘢咧，都係以香港法律去執行嘅，可以。咁所以一定係揀國泰㗎啦。係啦，即係一上機就拘捕可以。係啊，其實基本上一上機就可以拘捕嘅。咁但係有啲比較謹慎啲啦，麥基立嗰啲咧就等到一過咗香港境啊，咁就去拉啦。咁其實講真，嚴格嚟講係上咗機都可以拉得㗎啦，咁樣。
咁好啦，咁2010年嘅6月翻咗嚟香港之後咧，咁都要等到咧2011年啊，即係都等到差唔多成年之後嘅5月17日咧，先至正式開審嘅喎。咁啊，當然佢中間有過堂啦，咁但係正式開審都仲係要等，即係話件事咧係越嚟越長，越嚟越長啦，即係距離個案發日期啦。咁去到真係審嘅時候，距離案發日期都差唔多8年㗎啦。係啊，係咪？咁你有啲咩做漏咗嘅事咧？呢個時候做就好遲啦，咁樣。係啊，同埋頭先講啦，證人記憶就會開始越嚟越模糊啦，肯定係對被告啊越嚟越有利啦。咁同埋咧就去到呢個位，你一路都覺得阿 Manna 好順攤啊，又認晒啊。咁去到法庭嘅時候，佢今次嘅態度係完全改變嘅，佢唔認啊，乜嘢都唔關佢事，佢冇殺人啊。咁開始咧呢度你就要睇啦，個事咧就急轉直下啦，因為大家都諗住開晒香檳啊，捉到賊啦，又認晒啦。咁去到呢個位就弊啦咁樣。咁嗱，首先我哋講咧，你知道佢有一個鞋咧，就係9號半嘅鞋啦。呢對鞋都有人係可以明確地講係見佢着過啦。係。咁但係你要知道 Manna 咧，佢喺呢間屋嗰度打工噶嘛。係。咁所以我哋每一次咧有啲案件涉及到個傭工，無論係偷你嘢啊或者係咩嘢啦，你喺間屋度揾到佢嘅指紋，揾到佢嘅物件係冇用嘅，係中立嘅。個原因就係佢喺你嗰度打工噶嘛。你揾到佢對鞋喺間屋度，有咩問題咧？係嘛？就算你話個屍體下邊紮住嗰個鞋真係屬於佢嘅，咁又點咧？係啊，即係嗱，你揾唔到兇器啊嘛，因為又冇直接嘅證據咯，依家係。係啦，咁雖然好多環境證供啦，即係除咗你仲有邊個啊？係嘛？你之後完咗仲要去打掃晒成間屋，抹乾淨晒啲嘢。如果真係一個外來嘅兇手，又點會即係同你去抹屋啊？係嘛？咁再加埋咧嗰3000蚊現金，如果係外來嘅劫匪。佢點會有錢喺度？佢唔攞咧？呢個梗係有啲心理因素係你同嗰3000蚊嘅嗰個意識嘅關係㗎嘛？係嘛？咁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咁上到法庭嗰度，你又講下啦，即係點解終於係會俾佢無罪釋放嘅？我逐個證人講啊，頭先有提過嘅有啲，譬如首先有一個叫做 Novo 先啦，Novo 呢一個，咁佢咧又上庭作證嘅。呢個提翻大家先，呢個就係排頭村入邊另外一家人請嘅南非傭。係啦，咁即係同一條村嘅。後尾咧就係嗰日，佢記得翻案發當日咧，呢一個 Manna 無端端半夜3更走嚟去嗰度露宿借宿一宵嘅人嚟嘅。咁亦都咧，佢話佢當時係冷靜又整潔嘅喎。咁凌晨4、5點咧就自行離開咗噶啦。呢個 Novo 咁講嘅。好啦，咁開士多嘅有一個叫做朱姐啊，就喺排頭村開士多嘅。佢咧就話咧，呢個 Manna 咧成日都嚟士多啊買嘢啊，買啤酒飲啊咁樣嘅。咁喺案發嘅翌日啊嘅早上7點鐘咧，就見到 Manna 咧就攞住行李離開。佢仲問佢：喂，你係咪翻菲律賓啊？對方咧梗係冇答佢啦嚇。有鄰居喎，鄰居第二日朝頭早7點又見到呢個 Manna 咧係翻去佢住間石屋度，然之後咧冇幾耐咧就離開咗啦。咁呢個位仲有個士多，仲話佢爭咗好多電話費啊嘛。係電話個士多咧就話咧係啊，佢成日咧嚟呢度煲電話粥嘅。就唔知同咩人講嘢啦，可能佢啲女朋友咁啦，咁但係咧成日都唔俾電話費，仲爭佢錢嘅。咁好啦，嗱呢度就全部都係攞嚟叫做堆砌啦，即係或者係講係營造啦，用個營造去營造咧。呢個 Manna 咧就係匆匆忙忙、鬼鬼祟祟，自己間屋又唔瞓喺 Novo 間屋度，第二朝早就執晒啲嘢逃跑啦咁樣。但係咧 Novo 點反駁咧？咁佢個律師就話啦：係啊，我係匆匆忙忙走啊，我爭貴你數啊嘛。我梗係要逃跑啦！咁呢個第一點，第二點，我係趕住翻去菲律賓度同我女朋友結婚喎。喂，嗱呢度佢結咗婚嘅喎，有個老婆嘅喎，又話佢係要趕住翻去結婚。佢話因為個女人大肚，佢需要去趕住翻去同佢結婚。咁但係後來有冇結婚啊？冇，因為佢個女方嘅家人發現咗佢有老婆仔女，所以就 cancel 咗啦。即係咁，但係佢話佢趕翻去嘅原因咧，就係要同個新女友結婚，同埋咧佢爭貴你數。嗱，佢咁樣反駁啦。跟住咧有證人咧就係頭先都提及過嘅嗰個旅行社女職員，咁當日佢好記得喎，佢話咧佢着白色恤衫、藍色牛仔褲嚟到，就急住咧要翻菲律賓結婚嘅。嗱，又講結婚嘅。咁即係佢呢度就已經係變咗係佐證咗佢添啦。旅行社職員話佢係話要嚟結婚啦，咁佢又用埋呢一個同樣嘅口供去佐證自己啦。係啊，當日嘅下晝點幾鐘嚟到咯，佢表現正常嘅喎，話佢即係好冷靜啊，冇乜嘢咁嘅喎。好啊，跟住又有個證人就係嗰個排頭村又係菲律賓籍嘅女仔啦，嗰個叫 Daisy 啊。咁佢話佢喺排頭村工作嘅，又識咗呢個被告嘅，咁咧就認出啦。最緊要就呢樣啦，佢認出個 Nike 9號半嘅鞋咧係屬於呢一個 Manna 嘅。咁呢個頭先講咗啦，中立證據，因為佢喺度做嘢噶嘛。如果你話
係個 Novo 對鞋喺嗰度，幫人第二間人打工嘅，喺嗰度揾到你就麻煩啲啦。咁但係佢喺嗰度打工，佢對鞋揾到就中立咯。係啊。咁啊有冇有力嘅證人啊？太太咧最有力啦。嗱，咁啊佢話咁啊講翻佢嗰啲背景，94年同被告結婚，有3個仔女喎，11到16歲喎當時。又去過沙地阿拉伯工作嘅，佢話被告後尾翻菲律賓，先至再出去咧就幫死者嘅屋企打工嘅。咁咧嗱，佢話咧被告有同佢講咧係投訴過女僱主，即係孫經文啊，就話佢咧。即係佢唔中意咧，個女僱主話佢咧工作表現差，佢自己亦都唔中意女死者喎話。不過咧對男死者有冇投訴啊？咁佢就話佢對男死者冇乜意見。咁咧佢啊記得咧案發嘅第2日咧曾經打個電話俾佢喎。邊個打俾邊個啊？係嗰個被告 Manna 打俾佢老婆啊啫，叫 Josephine 啊嚇，打俾佢喎。佢就話咧，咁咧就承認咗啊喺個電話度係殺咗2個僱主嘅。依家咧佢準備翻菲律賓，叫佢老婆啦，千祈唔好踢爆佢喺菲律賓嘅住址。好啦，嗱呢度咧就係所以啲香港律師好叻㗎，你唔好話法援啲律師唔叻啊，叻㗎嚇。咁好啦，咁佢嘅反駁理由係乜嘢咧？就係咁嘅。第一咧，佢哋係大大咁去打擊 Josephine 嘅可信性。因為點解咧？警方咧就懸紅咗就40萬，當中有8萬蚊咧就係孫家攞出嚟嘅，有40萬懸紅。咁你見到單 case 都差唔多係拉晒人啊，有晒所有嘅嘢啦。咁如果佢主要嘅證人係可以令到佢入罪嘅咧，咁呢個人攞到40萬嘅喎。咁而家最主要嗰個就係 Josephine 啦。咁所以佢打擊佢咧就話你係為咗40萬嚟害我嘅。咁然後咧佢就話佢同Manna 個律師就話佢 Manna 同阿 Josephine 嘅感情好差嘅。咁而阿 Josephine 咧就成日就怨佢咧就話佢唔養自己啲仔女。咁佢又有另外一頭家咧就喺 Josephine 之前嘅。咁所以成日都好拮據。咁啊即係辯方律師就問 Josephine，佢話你係咪曾經變賣過你哋2個人共同擁有嘅首飾，去攞錢咁樣？佢話係，佢話我要攞啲錢去養活我啲仔女啊。咁啊你都係貪心㗎啦，你要變賣啲首飾，你冇問過佢㗎喎。咁就一路係營造呢個貪錢嘅嘢啦。咁然後咧就亦都講咧，就佢係因為對佢嗰種嘅嫉妒同仇恨，係因為佢老公移情別戀啊，愛上另外一個人啦，諗住同新嘅女朋友結婚啦，咁就將呢個 Josephine 咧就即係攻擊到一文不值咁樣啦。即係話佢誣蔑呢個老公咯，同埋又話佢哋根本關係咁差，係咪？有咩理由佢就嚟求救嗰陣時會打俾你啊？同埋佢就話咧，嗰個地址使乜嘢要叫阿 Josephine 唔好講俾人聽啫？嗰個地址根本啊孫經文就有㗎啦，佢喺嗰個第一份合約嗰度。係咪嗰個僱傭合約嗰度就已經寫咗佢個地址喺呂宋島嘅地址啦？咁所以就一路就話打擊佢，就令佢不可信咁樣啦。其實一個呢度嘅一個法律嘅叫知識啦，都幾特別嘅。就係其實香港法律咧，兩公婆咧，我哋咧冇權力咧係逼佢哋互相喺法庭舉證據指證對方嘅。咁所以咧，其實 Josephine 咧，因為佢同唔係叫前夫，係佢老公嚟㗎，係咯，佢老公嚟㗎。咁咧，佢有權咧運用呢條條例咧。就係拒絕上庭作供嘅。邊條條例啊？係證據條例第6條。係啦，咁啊呢個好特別啦，真係特別嘅，因為咧呢個法例係源於英國㗎啦，咁就係話唔可以逼個老婆去指證個老公，倒翻轉都唔得嘅。點解咧？就因為係要維持呢個婚姻嘅完整性，因為英國法律都係源自教堂㗎啦、教廷㗎啦，咁就係婚姻係神聖嘅。咁如果你走去逼個配偶去譬如逼個老婆指證個老公，你個婚姻就一定係破碎嘅完蛋㗎啦咁樣。咁所以咧 Josephine 係絕對有權唔做證嘅。咁而好多人咧都係利用呢個證據條例第6條咧，就令到你係冇辦法可以去逼個老婆去指證個老公嘅。咁兩公婆打交嗰啲咧，譬如係啊，咁但係有啲唔得㗎啦。而家家暴咧，家暴唔得啦，家暴同埋有啲小朋友受害人嗰啲咧，已經香港改咗法例啦，就話如果係牽涉家暴啊，或者牽涉咗一啲小朋友受到父親性侵啊呢啲咁樣嘅案件咧，咁就唔可以再用呢個證據條例第6條去避難啦。咁以前係得嘅，我唔記得係呢幾年改，唔係好耐嘅啫咁。咁但係咧其他嘅嘢，譬如謀殺啊呢啲咁嘅嘢咧，咁你就可以用呢個證據條例咧，就話我唔做證喎咁樣。咁通常啲人有呢個辦法去攞呢個豁免咧，去救自己嘅丈夫咧，都係用呢樣嘢嚟擋嘅。咁但係佢唔係，佢冇用到之餘咧，佢仲去攻擊嘅。咁所以咧，喺個表面上咁樣睇咧，阿 Manna 嗰邊嘅律師就會處處去證明呢個 Josephine 係充滿咗怨恨，一個怨婦嚟嘅。非常之痛恨個老公嘅不忠，又唔養啲仔女，咁所以咧就去陷害佢嘅。就咁樣。
不過咧咁講，佢老婆都好犀利㗎啦，好勇敢啊！好勇敢㗎啦，因為其實你就知嗰個又恐怖力有力，又6尺高，又有暴力傾向。咁你依家作證咧去攻擊佢咧，仲要係謀殺案喎。完咗咧，有咩事萬一唔入咧個罪咧，佢出翻嚟咧會對付佢㗎嘛。所以咧到判無罪釋放啦，而家講埋俾你聽咧，就係個老婆喊得好大聲嘅。咁除咗佢之外咧，咁仲有呢個孫經文嘅兄弟咧，都真係咧崩潰啊！佢哋都有做證係嘛？係佢都有做證，咁啊講埋啲證供啦。其實頭先都有提及過嘅，就係佢哋講嗰晚啊點樣揾佢，孫經文揾唔到，之後隔咗幾日都揾唔到，然之後點樣上去就發現咗呢一個兇案咯。即係佢哋講翻呢啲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陪審團就退庭啦。咁啊退庭嘅時間咧，其實都唔係話好悲觀嘅。當時庭上面所有人，包括我諗警方都唔會話好悲觀，都覺得個證據都仲係幾足夠嘅。咁啊7人嘅陪審團就退庭啦。咁啊經過13個鐘頭商議，係跨咗一日嘅。徹夜商議啊！徹夜商議啊！咁啊通常以前咧就應該係俾酒店佢哋住嘅，以前陪審團係俾佢哋喺附近啲酒店住一晚咁咯。咁啊當然好似亦都有一段時間就喺法庭嗰度好似有地方啊咁樣俾佢哋過夜咁樣嘅。如果側邊啲酒店啊，即係香格拉喎。係啊，香格里拉因為 Marriott 嗰啲喎。做證人有證人費啦，咁同埋咧就如果係要退庭商議過夜嗰啲咧，就住酒店啦，一般都係。咁好啦，咁啊過咗一晚之後，13個鐘頭之後翻嚟嗰個裁決係7個陪審員一致裁定罪名不成立。嗰下咧，即係嗱，你哋頭先一路聽住我哋咁講，我哋解俾你聽點解。咁但係喺法庭嗰度發生嘅時間好快嘅。咁你聽完嗰幾日審，佢啲家人即係死者嘅家人喺晒度，佢哋一路以嚟係覺得個證據好足夠嘅。咁而我哋旁觀者都覺得真係其實啲證據都足夠嘅。你做咩無端端喺菲律賓嗰度同菲律賓嘅警方認晒點樣殺人嗰啲嘢？係嘛？但係呢個都係重要嘅，就係嗰份口供就入唔到啊嘛。係啊。咁好啦，你冇咗嗰份重要口供，然後跟住 Josephine， 如果陪審團一唔信佢嘅，咁你就冧晒㗎啦喎。因為對鞋冇用啊嘛，冇空氣啊嘛，係嘛？咁你其實佢又解釋咗佢點解要咁匆匆忙忙要走啊。咁疑點嘅利益係歸於被告啊嘛，要係毫無合理疑點喎。係嘛？咁你而家有冇疑點啊？你覺得？俾我係陪審員就好難講喎，係嘛？我覺得都冇乜疑點，可能因為我係陪審員，因為好難啊！你認咗2次，你時間係咁巧合。咁但係你認嗱，你要記得喎，喺菲律賓警方認嗰次係認咗都好，但係唔可以考慮呢個證供啊嘛，因為佢冇根據正式做狂文嗰啲手續啊嘛。咁所以法官係要叫陪審團唔準考慮嗰個口供，即係出咗去㗎，抌咗㗎啦。咁佢淨係要考慮嘅就考慮 Josephine 嘅啫喎，佢得 Josephine 一個 point 可以去考慮嘅喎。咁而 Josephine 係咪毫無合理疑點咧？係嘛？即係如果你信 Josephine 有可能係因為嬲佢而咁樣講，咁就冇罪咯喎。咁所以如果你以法理上嚟講咧，你唔可以話陪審團錯嘅。咁但係當時大家都情緒激動啊，個個都話：哇！呢個陪審團制度真係有問題啦，唔應該俾佢存在啦，點啦。咁而我哋嘅陪審團制度仲有一樣嘢係就係話，同美國唔同嘅，英國同埋香港咧，你唔可以走去問翻個陪審團，喂，點解你當時會咁決定嘅咧？即係唔可以訪問佢哋嘅喎。如果你走去問翻陪審團喺佢哋退庭商議嗰陣時講過啲乜嘢咧，犯法嘅喎，係可以拉得你嘅喎。咁所以我哋係永遠都唔會知道佢哋點樣考慮。咁但係如果你聽晒我頭先所咁嘅講嘅宏觀嘅嘢，咁實在真係唔係毫無合理疑點咯。係嘛？咁啊家人點啊？家人咧就梗係非常之傷心啦，亦都咧有啲係傷心落淚添。咁啊反差呢一個被告啦，佢咧判案之前咧就雙手合十祈禱啊，佢信天主教嘅佢。一脫咗罪之後咧，即刻振臂就細聲嗌咧，就嗌 yes 喎，講英文啊嘛佢。振臂歡呼。振臂又未歡呼嘅，yes 嗰俾人聽到佢講。即係 yes 咁啊。係啊。咁啊，佢又興奮咁同代表律師握手嘅。其實代表律師老實講又做得好嘅，係咪？當然啦。咁呢個即係孫經文佢哋兩夫妻都係春風化雨啦。咁當時佢哋呢件事出咗嚟之後咧，即係個不幸嘅事公佈咗之後咧，嗰陣時啲學生啊，所有嘅人啊，都係好悼念佢噶啦。咁呢一次喺法庭嗰度咧，就好多人都喊咯。當時發現咗兇案咧，就有個好似類似儀式啊咁樣做咗喺嗰個石屋度，喺個屋啊，即係排頭村個屋啊，好
好多學生咧係送花去嗰度啊，成個牌樓村屋滿晒花海啊，係據報道。咁即係因為佢桃李滿門，好多學生佢係一個咁好嘅教師係咪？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咧，即係呢個判決咧係令到好多人咧就大跌眼鏡啦，好失望啦。咁而呢個 Manna 咧，佢隨即亦都係被遣返翻去菲律賓啦，因為佢今次係以呢個受審嘅角色嚟香港啊嘛，一係你就繼續留喺度就做服刑啦，做監即係叫做囚犯啦。如果你冇辦法判到你有罪，咁就要佢翻去啦咁。咁佢之後都仲接受過訪問嘅，即係有記者訪問過佢嘅。咁佢就話，即係當然聲稱自己無辜啦，又話呢單嘢咧就令佢囚禁咗咁多年啦，即係羈留咗咁多年啦。咁啊話咧就失去咗同家人嘅好多嘢講啊佢。你講嚟聽下。咁佢有好多嘢講咯喎，佢話佢人哋訪問佢話佢失去咗人生啊、尊嚴啊、工作啊同埋家庭啊。呢單案咧最唔好彩咧，就係因為時間點係好巧合嘅啫，即係完全唔關佢事嘅，亦都咧。我唔知係即係佢即係咩啦，大家評論啦。佢就咧係又覺得咧僱主對佢好好噶，佢哋咧過身咧，佢表示好難過咁咧就係表示深切慰問添咁樣。隻老鼠死咗，隻貓都會哭嘅咁樣。咁就問佢嗰陣時，你喊得咁慘啊？喺個法庭度咁佢計啦，即刻表演啦要。我當然係激動得喊啦，因為我係無辜嘅。都要真係睇一睇當時邊個律師幫我打㗎。即係睇翻判詞啊！即係呢個律師都係好嘢啦，即係咁講。訪問咧佢咁講，佢仲話要咧，即係佢受苦受咗咁耐啊嘛，話自己係無辜噶嘛，所以搞到咁慘啊嘛，就準備向香港政府索償嘅。咁佢個老婆都好似事後都有啲表態嘅話 Josephine。係啊，佢咧本來就話佢個約就完咗㗎啦，就想翻菲律賓同仔女團聚咁樣。但係咧因為怕咗佢啊，依家因為佢做咗叫25仔啊嘛，咁翻到用咩俾佢對付㗎，咁所以咧就續多個約，繼續喺香港咧就做傭工咯嚇。咁即係 Josephine 都唔敢翻去菲律賓啊咁樣。就我又要介紹下啦，賣廣告時間啦嗱。呢本書就係咧危險人物咧，暫時出版嘅，即係叫做詳細版咧，叫做熔殺啦，即係差唔多全部香港咧嗰啲經典嘅啲外傭啊、工人啊、殺僱主啊，就喺晒呢度嘅。哇！咁請咗工人一定要睇喎。係啊，咁咧就呢個 Manna 咧6尺高啊，嗰陣時係本來諗住請佢做園丁啊，睇住啲狗啊，之餘咧仲請埋佢做保鏢啊，因為佢哋就驚住話呢度會唔會有賊入屋啊咁樣。咁結果呢個好冇有力嘅人。即係呢個吳家望啊，佢個手上面好多呢啲叫做自衞嘅刀傷啊，應該都係搏鬥一番㗎啦。但係你諗下佢6尺高喎，即係當然佢而家係無罪釋放啦，我哋唔可以話佢啦咁。但係呼之欲出嘅有啲嘢係咪？即係可以咁樣講。咁所以咧就仲有一個問題我想講嘅就係話香港咧就個政策好唔掂嘅。你知唔知喺香港度打工嗰啲工人咧，即係你入嚟打工嗰啲咧，佢唔使你提供無刑罪冇犯罪記錄㗎喎。你知唔知㗎？即係其實佢喺菲律賓殺人放火都係嚟嘅。冇錯啦，戀童都可以嚟喎。即係佢殺人放火、強姦，你做乜都好，你唔使睇佢個刑事記錄㗎喎。咁我僱主可唔可以查下佢啊？要求佢提交，我先請你。唔知道我哋個人可唔可以要求個政府俾啦呢啲？即係如果我哋譬如攞無犯罪記錄咧，即係良民證咧，我哋都係需要譬如移民咁樣，就要你要譬如你係美國領事啊、英國嘅政府啊，要向香港嗰度咧申請要攞有個原因嘅，即係你唔可以話。我攞嚟睇下冇咁樣咯，咁所以但係你香港政府係可以要求加呢樣嘅加呢個嘅條件㗎嘛？係咯，係嘛？政府可以做啊。係咯，即係你啲僱員啊、啲外傭嚟香港，你要驗身啦，驗係有冇病啦之餘啦，其實點解唔去睇有冇刑事記錄咧？係呢個好危險㗎喎！如果佢有暴力傾向，佢以前係有偷竊嘅案底啊，各樣嘅嘢，咁呢一個到而家為止咧，香港都係冇呢個要求嘅。咁啊奇怪啲喎，係啊，不嬲都係冇嘅。變咗好多呢啲案咯，變咗。係啊，就變咗呢本書寫到咁厚嘅原因咯。係咪？即係有啲人佢根本就已經喺佢個祖家係有嘢㗎啦，即係已經係唔妥㗎啦咁樣，甚至可能係逃犯都唔定㗎喎。咁你完全係唔查咁，我覺得就呢個可以去改善下啦咁樣。咁我哋呢個案件大家都想知道嘅就因為好似件事咧，就對於大眾嚟講石沉大海，咁好多人都唔知道後來係審咗嘅，因為佢審得好快，亦都好快無罪釋放，咁亦都係一件令人好失望嘅案件。係咯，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最緊要 subscribe 訂閱。